中山啊出咗個超級靚嘅戶型啊，而且係咩啊？複式嘅大裝修送埋俾你，單價6字頭啊，大佬！睇下呢間房先，非常之大嘅開間啊，6米嘅一個開間，嚟攝影師櫃呢度，呢度咧就餐廳嘅位置啦。重點係咩？個廚房啊，哇！呢個廚房非常之大啊，而且有個好靚嘅採光窗啊，非常之靚。嗱，中西廚做埋俾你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小朋友如果要食早餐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搞掂啦。啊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，樓下。第一間房啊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咁咧，依家事不宜遲，馬上帶你上去睇下2樓啊！2樓咧係50%以上咧都係唔計入面積㗎，都係送俾你嘅。而且咧真係做得非常之靚，有驚喜添啊！嗱，首先一上嚟睇呢一間房先，我呢一個位置全部唔計面積嘅，非常之大，仲有一個衛生間送埋俾你，係咪好正咧？嗱，過嚟睇返呢邊，嗱，呢個就係2樓嘅公共衛生間啦，亦都係做好晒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一間南向嘅房啦，亦都好大啊！嗱，重點嚟啦，你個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睇出去呢個視野，亦都係冇到遮擋。重點係咩啊？夠晒大，大佬！呢個主人房我目測下，起碼40到50個方都唔止啊！重點帶埋個套間嘅喎，呢個衛生間亦都非常之大啊！嗱，而家咧6000幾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大裝修嘅複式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評論區扣396，我發個底價俾你。